人活一世，萬事皆可通透，唯獨婚姻最容易令世間女子執念太深，困得太耐。我縱觀數十年人情世故，見過無數女人嘅人生軌跡，發覺大部分女子嘅半生喜樂、情緒悲喜、人生得失，幾乎都離不開婚姻呢一關。好多女仔年少純真，滿心憧憬姻緣美好，以為嫁一個人、組一個家庭就可以覓得一世安穩、終身依靠。長大後走進柴米油鹽嘅日常，歷盡夫妻相處嘅磨合、家庭瑣碎嘅打磨、人情冷暖嘅洗禮，先至恍然大悟，婚姻從來都唔係童話式嘅圓滿結局，而係一場漫長且真實嘅人世修行。佢唔會天生成全你嘅幸福，只會考驗你嘅心性，磨練你嘅格局，成就你嘅通透。女人一生嘅修煉，大半都喺婚姻之中，識得睇透，識得放下，識得自愛，先可以跳出困局，活得自在安然。我縱觀身邊無數女性嘅一生，亦睇盡數十年人間情愛聚散，發現世間大部分女人一踏入婚姻，就不由自主失去咗自我。未嫁之前有自己嘅性情、自己嘅喜好、自己嘅交際、自己嘅人生節奏，活得自在通透、明朗瀟灑。一旦披上嫁衣走進家庭，就開始無底線退讓、無條件付出，將自己嘅時間、心思、情緒、精力，甚至一生嘅期待，全部投注喺伴侶同家庭之上。從前中意嘅愛好、向往嘅自由、堅持嘅底線，慢慢一一捨棄。日日圍繞柴米油鹽、瑣碎家務、家人冷暖轉動，日復一日，年復一年，最終活成咗別人眼中嘅賢妻良母，卻活成咗自己心中嘅陌生路人。好多女人嘅悲哀，從來都唔係轟轟烈烈嘅背叛、痛徹心扉嘅離別，而係漫長歲月入面嘅默默消耗、慢慢失望、漸漸麻木。婚姻最磨人嘅，從來唔係大風大浪，而係數十年如一日嘅平淡、瑣碎、無人體諒嘅辛勞、無人珍惜嘅付出。日頭應對家務瑣事，照料一家起居；夜晚操心子女學業，牽掛家人冷暖，日日勞碌不停，卻常常被視作理所當然。做得好，無人讚賞，無人感恩；稍有差錯，就會被挑剔、被埋怨、被質疑。久而久之，心態慢慢失衡，熱情慢慢退卻，溫柔慢慢耗盡。從一個天真爛漫、滿心憧憬嘅少女，變成一個滿心疲憊、沉默寡言嘅婦人。我常話，世間最傻嘅女人，就係將婚姻當成全部人生，將伴侶當成唯一依靠。人性向來貪新厭舊，慣於享受，懶於珍惜。你越係無私付出，越係一味遷就，越係放低自我，對方就越係習以為常，越係不懂感恩，越係肆意怠慢。感情從來都唔係靠卑微、討好、無底線、犧牲就能長久，反而越係輕易得到嘅陪伴，越係免費嘅付出，越係無人珍視。好多女人一生都在為婚姻忍讓，為家庭妥協，為他人改變，忍到最後磨平咗稜角，消耗咗熱情，失去咗自我，換來嘅往往唔係體諒與珍惜，而係得寸進尺嘅冷漠與敷衍。婚姻呢度人生課題，從來都冇標準答案，亦冇絕對嘅對錯。有人婚後相知相守，溫暖相伴，歲月溫柔；有人婚後相處生厭，爭吵不斷，終日煎熬。其實婚姻嘅好壞，從來唔係取決於當初嘅愛情幾深，婚禮幾盛大，承諾幾動人，而係取決於兩個人嘅三觀契合、品性修養、責任擔當，更取決於女人自身嘅清醒與自持。聰明嘅女人從來唔會困死喺婚姻入面，更唔會將一生幸福綁喺他人身上。
佢哋明白婚姻只係人生嘅一種選擇，唔係人生嘅全部。陪伴只係生活嘅點綴，唔係生命嘅唯一。好多女士年輕時執着於愛情，執着於承諾，執着於白頭偕老嘅幻想，總以為真心可以換真心，付出可以換珍惜，遷就可以換長久。但走過數年婚姻路，先至發覺感情最無用嘅就係一廂情願嘅付出，自我感動嘅犧牲。你處處為人着想，事事為家退讓，將最好嘅都留俾家人，將所有委屈都自己吞落肚，最終只會令自己身心俱疲，滿腹心酸。婚姻入面最殘忍嘅真相就係，過度懂事嘅女人往往最唔被珍惜，一味付出嘅女人往往最容易受傷，習慣忍讓嘅女人往往活得最委屈。我睇過太多婚姻嘅真實模樣，熱戀時嘅甜言蜜語、海誓山盟，終究抵不過婚後柴米油鹽嘅消磨，日常瑣碎嘅考驗。愛情可以轟轟烈烈，無所顧忌，但婚姻必定平平淡淡，充滿瑣碎。熱戀時睇到嘅係對方嘅優點、浪漫與溫柔，婚後相處見到嘅先係真實嘅品性、惰性與自私。好多女人無法接受呢種落差，執着於追回從前嘅熱情，執着於苛求永遠嘅寵愛，日日糾結，時時內耗，最終困住自己，折磨自己，令原本平淡嘅婚姻變得滿是矛盾與爭吵。其實通透嘅女人到咗一定年歲就會明白，婚姻從來都唔係用來寄託所有情緒，實現所有願望，圓滿所有人生嘅工具。年輕時渴望被愛、被呵護、被陪伴，渴望有人遮風擋雨，有人兜底人生，呢種心情無可厚非。但歲月會教識所有女人一個道理：世間最穩妥嘅，從來都唔係他人嘅庇護，而係自我嘅強大；最長久嘅，從來都唔係別人嘅疼惜，而係自己嘅自愛。與其執着於他人嘅溫柔，苛求婚姻嘅完美，不如學識善待自己，成全自己，豐富自己。女人一生最大嘅錯誤就係結婚之後自動捨棄自我身份，將自己定義為妻子、母親、媳婦，唯獨忘記咗自己首先係自己。未嫁之時，你係父母掌上明珠，係獨立個體，係自由嘅靈魂，有自己嘅思想、自己嘅追求、自己嘅人生。一旦結婚，就徹底融入家庭，將所有身份都讓位俾家人，將所有時間都奉獻俾家庭，慢慢忘記自己原本嘅模樣，日日圍繞丈夫子女轉動，事事以家庭為先，以他人為重。久而久之，失去獨立，失去個性，失去光芒，最後連自己都唔認識自己。但世間所有關係都係如此，你一旦失去自我，失去光芒，失去獨立性，就會慢慢失去被珍惜嘅資格。一個冇自我嘅女人，只會成為家庭嘅附屬，生活嘅配角，永遠活唔出屬於自己嘅精彩。好多女人婚後變得嘮叨、敏感、消極、怨氣重重，旁人只會覺得呢個女人變咗，變得唔討人喜歡，卻從來冇人深究佢之所以變成咁，係因為長期嘅付出冇回報，長期嘅委屈無人訴，長期嘅自我犧牲無人懂。所有嘅怨氣，所有嘅敏感，所有嘅情緒失控，都係日積月累嘅失望堆積而成，都係長期自我消耗嘅必然結果。我常同身邊女士老友記講，婚姻可以認真，但唔可以較真；可以付出，但唔可以無底線；可以珍惜，但唔可以卑微。對待婚姻最好嘅心態就係盡人事、聽天命，用心經營，坦然接受，用心對待伴侶，用心打理家庭，用心珍惜緣分，但唔強求，唔執着，唔糾結，唔內耗。兩個人能夠相知相守，互相體諒，溫暖相伴，
就好好珍惜，用心經營。倘若對方冷漠自私，不懂珍惜，一味消耗，亦都無需卑微討好，無需執着糾纏，無需自我折磨。緣來相守，緣去隨緣，先係成年人最通透嘅婚姻智慧。好多女人一生都活喺期待之中，期待伴侶變得體諒，期待婚姻變得完美，期待付出能夠被看見，期待委屈能夠被體諒。但世間最容易令人失望嘅就係不切實際嘅期待。你期待越高，失望就越深；你執着越多，痛苦就越重。人性本就有惰性與自私，大部分人走入婚姻之後，都會慢慢褪去熱戀時嘅溫柔體貼，變得懶惰、敷衍、理所當然。佢哋會習慣你嘅付出，漠視你嘅辛勞，忽略你嘅情緒。呢個唔係佢哋變壞，而係婚姻常態、人性常態。聰明嘅女人從來唔會對伴侶抱有過高幻想，亦唔會對婚姻抱有過度完美嘅期待。佢哋清楚知道，婚姻冇永遠嘅熱情，冇絕對嘅完美，冇100%嘅寵愛，更多嘅係平淡、磨合、包容與擔當。所以佢哋唔會苛求對方事事完美，處處體諒，亦唔會因為少少矛盾、少少冷漠就萬念俱灰、自我內耗。佢哋學識降低期待，放下幻想，接受平凡，將用嚟期待他人、糾結感情嘅時間，全部用嚟豐富自己、善待自己、成就自己。婚姻入面，女人最緊要嘅，從來都唔係賢良淑德、一味忍讓，而係清醒、自持、有底線、有原則、有自我。太過懂事嘅女人，往往最辛苦；太過體諒嘅女人，往往最委屈；太過善解人意嘅女人，往往最容易被忽略。你處處為人着想，就會人人都唔為你着想；你事事選擇忍讓，就會人人都得寸進尺。你樣樣都無所謂，最終就會人人都忽略你嘅感受。做人做事經營婚姻，從來都需要適度嘅稜角、適度嘅冷淡、適度嘅自私。好多女士誤解咗婚姻嘅真義，以為賢惠就可以換來疼惜，忍讓就可以換來長久，付出就可以換來真心。其實婚姻從來都唔係單方面嘅犧牲與妥協，而係雙方面嘅奔赴與珍惜。婚姻係兩個人嘅修行，唔係一個人嘅獨撐。家庭係兩個人嘅責任，唔係一個人嘅負擔。如果一段婚姻只有你一個人在努力、在付出、在遷就、在堅持，對方一味享受、一味敷衍、一味消耗，咁樣嘅婚姻再堅持都只係自我折磨，再執着都只係徒勞無功。我見過好多女人為咗家庭完整，為咗子女成長，為咗世俗眼光，明明婚姻早已千瘡百孔，明明內心早已滿是失望，仍然選擇忍讓，選擇湊合，選擇硬撐，日日喺無言嘅冷漠、無盡嘅爭吵、無人體諒嘅委屈之中煎熬，消耗自己嘅青春，透支自己嘅情緒，磨損自己嘅心性。其實女人一生最唔值得嘅，就係為咗所謂嘅完整，委屈自己一世，消耗自己一生。真正嘅完整，從來都唔係表面嘅家庭齊整，而係內心嘅安穩、身心嘅自在、人生嘅通透。湊合嘅婚姻，從來唔係避風港，而係最深嘅牢籠。勉強嘅陪伴，從來唔係溫暖，而係漫長嘅煎熬。與其喺一段冷漠、消耗嘅婚姻入面自我內耗，日日委屈，不如學識放下執念，善待自己，通透活着。婚姻幸福與否，從來都唔係衡量女人人生成敗嘅標準。女人嘅一生價值從來唔係婚姻俾嘅，而係自己賺返來嘅，自己活出來嘅。好多女人結婚之後，最大嘅悲哀就係失去咗獨立嘅能力，失去咗自主嘅勇氣，
失去咗活好自己嘅信心，日日依附喺家庭，依附喺伴侶身上，將自己嘅喜怒哀樂全部交俾他人掌控。別人對自己好就開心，別人對自己冷淡就失落。婚姻順利就心安，婚姻動盪就慌亂。一輩子都活喺他人嘅情緒、他人嘅態度、他人嘅眼光之中，從來冇真正為自己活過一日。其實女人一生最堅硬嘅後盾，從來都唔係丈夫，唔係子女，唔係家庭，而係獨立嘅經濟、清醒嘅頭腦、強大嘅內心、從容嘅底氣。你有獨立賺錢嘅能力，就唔需要看人面色，卑微討好。你有清醒通透嘅頭腦，就唔會被情緒綁架，被感情困住。你有強大穩定嘅內心，就唔會因為他人嘅冷漠、婚姻嘅波折就自我否定，萬念俱灰。無論婚姻好與壞，陪伴多與少，人生順與逆，你都可以好好活住，從容前行，自成風景。我常話，女人要記住，婚姻只係人生嘅配菜，從來唔係主菜。他人只係人生嘅過客，從來唔係歸宿。年少時總以為嫁得好就係一世幸福，長大後先至明白，活得好先係真正嘅本事。嫁得好係一時嘅運氣，活得好係一世嘅能力。運氣會消散，陪伴會變淡，熱情會消退。唯有自己嘅能力、自己嘅底氣、自己嘅通透，先可以陪自己走過漫漫人生路，抵擋世間所有風雨。好多女人婚後習慣咗省吃儉用，習慣咗委屈自己，習慣咗優先他人，捨得為丈夫買衫，捨得為子女花錢，捨得為家庭付出，唯獨捨不得善待自己、優待自己。日日樸素節儉，事事遷就退讓，慢慢變得不修邊幅，失去光彩，最後反而被伴侶嫌棄，被生活怠慢。其實女人最傻嘅就係唔識自己，你自己都唔疼惜自己，又點可以奢望別人真心疼你？你自己都唔重視自己，又點可以奢求別人重視你？自愛先可以被愛，自重先可以被重視。呢個係世間永遠不變嘅真理。女人一定要學識好好愛自己，唔好將所有積蓄、所有時間、所有精力都奉獻俾家庭，適度留返俾自己。好好打扮自己，好好豐富自己，好好提升自己，好好善待自己。你活得明媚、通透、自信從容、光芒萬丈，自然會被生活善待，被他人珍惜。你活得卑微委屈、黯淡無光、自我消耗，自然會被生活怠慢，被他人忽略。婚姻入面嘅矛盾，好多時候都源自女人嘅過度執着、過度敏感、過度內耗。好多女人將婚姻當成全部，所以對伴侶嘅一舉一動、一言一笑都過度在意，對感情嘅細微變化、態度嘅輕微轉變都過度糾結。對方少咗從前嘅熱情就慌亂，少咗幾句關心就失落，少咗幾次陪伴就難過。日日活喺患得患失之中，時時處於情緒波動狀態，不單自己活得辛苦，亦令身邊人覺得壓抑窒息。其實婚姻本就係一場由熱烈歸於平淡嘅過程，熱戀時嘅轟轟烈烈，日日膩在一起，本就唔係婚姻常態。長久嘅婚姻終究會歸於平淡溫和、樸實無華、細水長流。兩個人相處久咗，熱情自然消退，浪漫自然減少，關心自然變得內斂。呢種變化唔代表不愛，唔代表冷漠，只代表感情走過熱戀，進入咗安穩沉澱嘅階段。過度糾結熱情嘅消散，過度苛求浪漫嘅延續，只會自尋煩惱、自我折磨。通透嘅女人都懂得接受婚姻嘅平淡，包容人性嘅不完美，釋懷感情嘅變化，唔再糾結過往嘅甜蜜，唔再執着從前嘅熱情，唔再苛求永遠嘅寵愛。
學識享受平淡日常，珍惜默默陪伴，包容彼此缺點，明白婚姻最珍貴嘅，從來都唔係一時嘅轟轟烈烈，而係長久嘅不離不棄，日常嘅默默包容，歲月嘅溫暖相守。有矛盾就好好溝通，有問題就好好解決，有誤會就好好釋懷，唔內耗，唔糾結，唔抱怨，唔執住，先可以經營好平淡嘅婚姻，過好平凡嘅日子。好多女人喺婚姻入面最大嘅通病就係中意抱怨，中意比較，中意糾結，日日睇住人哋嘅婚姻幸福美滿，人哋嘅伴侶體諒寵愛，人哋嘅生活順遂如意，反觀自己滿是瑣碎，滿是委屈，滿是遺憾，於是心生不甘，滿是怨氣，日日煩躁。但世間從來冇完美嘅婚姻，你睇到嘅人哋嘅幸福都只係表面風光，背後嘅磨合、委屈、煎熬，從來冇人會輕易展示。每一對夫妻都有爭吵，每一樁婚姻都有遺憾。每一個家庭都有矛盾，只係有人懂得包容，懂得經營，懂得釋懷。有人只會抱怨，只會糾結，只會內耗。婚姻幸福嘅女人，從來都唔係嫁得最完美嘅人，而係心態最通透、最懂得知足、最懂得經營嘅人。佢哋唔攀比，唔抱怨，唔幻想，唔執着，明白生活本就平凡，婚姻本就平淡。人性本就不完美，珍惜眼前嘅陪伴，包容彼此嘅不足，看淡生活嘅遺憾，放下心中嘅執念，日日心平氣和，事事隨遇而安，自然可以經營出溫暖安穩嘅婚姻，過好平淡幸福嘅人生。我行走世間數十年，睇盡無數婚姻聚散，人情冷暖，發現婚姻嘅真相其實好簡單，夫妻之間最緊要嘅從來都唔係愛情，而係包容；最珍貴嘅從來都唔係浪漫，而係體諒；最長久嘅從來都唔係熱情，而係責任。熱情只可以撐過一時嘅轟轟烈烈，包容先可以撐得起一世嘅細水長流，愛情只可以抵擋一時嘅新鮮磨練，責任先可以扛得起一生嘅風雨同舟。好多夫妻年輕時愛得轟轟烈烈、山盟海誓，最終卻走唔到白頭。究其根本就係只有熱情冇包容，只有愛情冇責任，只有浪漫冇擔當。遇到少少矛盾就爭吵，遇到少少波折就退縮，遇到少少不順就抱怨，唔願意體諒對方，唔願意包容缺點，唔願意共同承擔，最後熱情耗盡，感情磨滅，緣分消散。而能夠相伴到老嘅夫妻，未必愛得轟轟烈烈，未必日日浪漫甜蜜，但一定懂得互相體諒，互相包容，互相扶持，互相擔當，風雨同舟，冷暖與共，先可以攜手走過數十年風雨。對於女人而言，婚姻最清醒嘅認知就係明白兩個道理：第一，婚姻係人生嘅加成，唔係人生嘅全部；第二，男人可以依靠，但唔可以過度依附。你可以相信愛情，珍惜婚姻，善待伴侶，但千祈唔好將自己嘅一生、自己嘅幸福、自己嘅全部期待都壓喺婚姻同男人身上。世間萬事都有變數，人心最易動搖，感情最易淡化。唯有自己永遠唔會背叛自己，自己嘅能力永遠唔會失效，自己嘅底氣永遠唔會消散。女人一輩子最應該經營嘅，從來都唔係婚姻，唔係男人，唔係家庭，而係自己。經營自己嘅心性，令自己通透平和，少怨少怒；經營自己嘅能力，令自己獨立從容，有底氣有退路；經營自己嘅氣質，令自己溫柔堅韌，明媚大方；經營自己嘅生活，令自己日子充實，心有歸處。當你足夠優秀、足夠通透、足夠強大嘅時候，婚姻順利，你可以錦上添花；婚姻平淡，你可以安然自處；
婚姻波折你可以從容應對，無論境遇如何，你都可以活得漂亮，活得自在，活得通透。好多女人到咗中年，歷盡婚姻冷暖，嘗盡人情百味，先至徹底醒悟。女人一生最大嘅福氣，從來都唔係嫁個好男人，擁有完美婚姻，過上無憂生活，而係活得清醒，愛得克制，過得自在，唔再為感情糾結，唔再為他人內耗，唔再為生活委屈，學識取悅自己，成全自己，善待自己。有婚姻可以溫暖相伴，好好經營；冇婚姻亦可以獨自精彩，自在從容。有人疼惜就好好珍惜，溫柔相對，無人呵護，亦可以自強自立，好好生活。婚姻入面最難修行嘅，從來都係心性。年少女人重愛情，中年女人重人心，老年女人重安穩。隨住歲月增長，慢慢就會看透。婚姻入面最寶貴嘅，唔係轟轟烈烈嘅愛，而係細水長流嘅懂。有人懂你嘅辛苦，知你嘅委屈，睇你嘅不易，識你嘅付出。呢份懂得勝過世間所有浪漫甜言，所有物質堆砌。愛可以虛假，浪漫可以偽裝，承諾可以變質，但懂得與體諒先係最真實、最長久嘅感情。可惜世間大部分婚姻都缺少呢一份懂得，好多夫妻相處數十年，日日相對，夜夜相伴，卻從來冇真正走進過對方嘅內心。丈夫唔懂妻子操持家務嘅辛勞，養育子女嘅不易，默默付出嘅委屈。妻子唔懂丈夫在外打拼嘅壓力，撐起家庭嘅負重，無人訴說嘅心酸。兩個人日日相處，卻形同陌路，各自孤獨。表面係夫妻，內心卻各自荒蕪，各自煎熬。呢種無言嘅疏離，先係婚姻入面最深嘅遺憾。所以我常話，婚姻最好嘅狀態，從來都唔係一生熱戀，日日甜蜜，而係彼此懂得，互相體諒，各自付出，共同擔當。你知我不易，我懂你辛苦。你為家庭奔波，我為生活付出。你體諒我嘅情緒，我包容你嘅不足。兩個人互相扶持，互相成就，互相珍惜，互相溫暖。風雨同舟，冷暖相依，呢種平淡溫暖嘅陪伴，先係婚姻最真實、最長久嘅模樣。對於婚姻之中嘅矛盾與爭吵，女人亦要學識通透看待，從容化解。世間冇兩個完全契合嘅人，兩個不同背景、不同性格、不同習慣嘅人走埋一齊生活數十年，必然會有摩擦、有分歧、有爭吵、有誤會。爭吵唔代表感情變淡，分歧唔代表緣分盡頭，只係兩個人磨合嘅必經過程。千祈唔好因為一次爭吵就否定全部感情，因為一時分歧就質疑所有陪伴，因為一時不順就陷入自我內耗。通透嘅女人面對婚姻矛盾，從來唔會執拗、爭輸贏、較真對錯、糾結得失。因為佢哋明白婚姻入面爭贏咗道理，輸嘅係感情；爭贏咗輸贏，耗嘅係人心。家庭從來都唔係講道理嘅地方，而係講包容、講體諒、講溫柔嘅地方。適度退讓，適度釋懷，適度包容，唔係軟弱，而係婚姻最高級嘅智慧，最通透嘅修行。好多女人婚後變得敏感脆弱，容易落淚，容易崩潰。旁人只會覺得呢個女人玻璃心唔夠堅強，卻唔知道一個女人嘅脆弱從來都唔係無端而來。所有嘅崩潰，所有嘅眼淚，所有嘅敏感，都係日積月累嘅失望，無人體諒嘅委屈，長期孤獨嘅煎熬堆積而成。一個女人如果被好好疼惜，被認真體諒，被用心珍惜，生活溫柔安穩，感情溫暖順遂，邊個願意日日敏感易怒，滿面怨氣，終日糾結？人性向來如此，
被愛嘅人總係有恃無恐，付出嘅人總係滿身傷痕。太容易得到嘅陪伴唔被珍惜，太無私嘅付出唔被看重，太懂事嘅女人最受委屈。所以女人一定要記住，婚姻之中可以善良，但唔可以無底線；善良可以包容，但唔可以無原則包容；可以付出，但唔可以無條件付出。你的善良要帶鋒芒，你的包容要有底線，你的付出要被回報。一味遷就只會縱容冷漠，一味忍讓只會換來得寸進尺。走過半生婚姻路，所有通透嘅女人都會悟透一個道理：婚姻只係人生嘅緣分，唔係人生嘅宿命。男人只係生命嘅陪伴，唔係生命嘅全部。年少時執着於情愛，執着於陪伴，執着於圓滿，係人之常情。年長後看淡於得失，釋懷於聚散，坦然於平淡，係歲月沉澱。人生下半場，女人最緊要嘅唔係經營婚姻、討好他人、圓滿家庭，而係修養自己、善待自己、快樂自己，好好養自己嘅身體，作息規律，飲食有道，心態平和，遠離病痛，安穩自在，好好修自己嘅心性，少抱怨，少糾結，少內耗，少動氣，心寬路闊，自在從容。好好豐富自己嘅生活，有自己嘅愛好，自己嘅交際，自己嘅追求，自己嘅天地，唔再圍繞他人轉動，唔再依附他人生活。當你活得豐富、通透、強大、自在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婚姻只係錦上添花，從來都唔係雪中送炭。你自己先係自己一生最大嘅救贖。好多女人驚恐婚姻變質，害怕陪伴流失，恐懼孤獨終老，其實大可不必。世間萬事萬物，有得必有失，有聚必有散，有盛必有衰，緣起緣滅，花開花落，都係自然規律。一段婚姻能夠相伴到老，係緣分，係福氣，值得好好珍惜。倘若中途走散，緣分殆盡，亦都無需悲傷，無需執着，無需內耗。人生一世，來來去去，聚散無常。能夠陪你走一程嘅人已經難得，能夠陪你走一生嘅人寥寥無幾。學識感恩相遇，釋懷離別，坦然聚散，先係最高級嘅人生通透。女人一生最精彩嘅，從來都唔係嫁得幾好，婚姻幾完美，而係歷盡婚姻冷暖，看盡人情，聚散之後依然保持溫柔，保持善良，保持通透，保持從容。歷經委屈唔消極，歷經磨難不頹廢，歷經冷漠不陰鬱，依然熱愛生活，善待自己，認真活着。呢種經歲月沉澱出嘅堅韌與通透，先係女人最珍貴、最迷人嘅底色。最後奉勸世間所有為婚姻糾結、為感情內耗、為家庭委屈嘅女士老友記，放下對婚姻嘅過度幻想，放下對他人嘅過度期待，放下對完美嘅過度執念，好好愛自己，好好成全自己，好好經營自己。你若盛開，清風自來；你若通透，歲月自由；你若自強，人生自安。婚姻順遂，便攜手相伴，溫暖餘生；婚姻平淡，便安然自處，自在隨緣。人生下半場，不困於情，不擾於心，不戀過往，不懼將來，活得清醒，活得自由，活得從容，活得漂亮，先係女人一生最高級嘅修行，最圓滿嘅歸宿。人世間所有女子嘅苦，大半都係自尋嘅執念。好多女人誤以為婚姻係女人嘅第二人生，係逃離原生家庭嘅避風港，係抵擋世間風雨嘅終極依靠。於係將所有嘅希望、所有嘅憧憬、所有嘅安全感，通通壓住喺一段關係、一個人身上。年少嘅時候，我們都以為愛情可以抵萬難，真心可以換真心，執着可以守長久。
於係不斷退讓、不斷妥協、不斷改變自己，去遷就一段唔完美嘅婚姻，去討好一個唔懂得珍惜自己嘅人。可歲月最無情，亦最真實。佢會慢慢剝開愛情嘅糖衣，露出婚姻最真實嘅底色。熱戀時嘅呵護備至，會變成婚後嘅理所當然。曾經嘅噓寒問暖，會變成日後嘅沉默冷漠。當初嘅海誓山盟，會被柴米油鹽嘅瑣碎慢慢磨平。呢個過程唔係突然發生，而係日復一日嘅積累，慢慢淡化，慢慢消散，慢慢讓人心涼。而女人最可悲嘅地方，就係明明感知到咗變化，卻仍然不願醒來，仍然執着於過往嘅美好，仍然幻想對方可以從頭變回最初嘅模樣。我見過無數中年女人嘅無聲眼淚，佢哋唔會大吵大鬧，唔會歇斯底里，只會喺深夜獨自沉默，獨自消化所有委屈。日頭仍然係人人稱讚嘅好妻子、好媽媽、好媳婦，打理家頭細務，照料老小起居，應對人情往來，面面俱到，事事周全。可冇人知道佢哋嘅內心早已千瘡百孔，早已積滿咗無人傾訴嘅心酸。呢種無聲嘅煎熬，比任何爭吵、任何背叛都要磨人，因為冇人懂、冇人憐、冇人識，所有痛苦只能自己默默承受。好多女人為咗個家字，委屈咗自己數十年，為咗仔女健康成長，忍讓夫妻之間嘅冷漠，為咗家庭表面和睦，包容伴侶嘅自私與懈怠，為咗唔被外人閒話，硬撐住一段早已唔幸福嘅婚姻。一世人短暫數十載，大半輩子都喺成全他人、遷就他人、體諒他人，唯獨從來冇成全過自己、體諒過自己、善待過自己。到咗年紀漸長，先至猛然驚醒，原來自己嘅一生都喺為別人而活，從來冇真正屬於過自己。其實婚姻從來都唔係女人嘅全部歸宿，只係人生路上嘅一場緣分。緣深則聚，緣淺則散，聚散離合本就係人世常態，冇必要執着，冇必要糾結，冇必要內耗。一段婚姻如果可以互相成就、互相溫暖、互相珍惜，就用心經營，好好相守。如果只會不斷消耗、不斷委屈、不斷折磨，就及時止損，坦然放下，好好自救。女人最珍貴嘅，從來都唔係婚姻圓滿，而係心境通透、靈魂自由、活得自在。女人一定要明白你嘅價值，從來唔係婚姻賦予嘅，亦唔係伴侶定義嘅。你嘅可愛、你嘅善良、你嘅堅韌、你嘅溫柔，都係你與生俱來嘅底色，唔需要靠別人嘅認可來證明，唔需要靠婚姻嘅完美來襯托。就算冇轟轟烈烈嘅愛情，冇美滿無瑕嘅婚姻，冇朝夕相伴嘅人，你依然係獨立、珍貴、閃亮嘅自己，依然值得被生活溫柔以待，值得世間所有美好。人生下半場，女人最清醒嘅活法就係戒掉期待，放下執念，好好自愛，唔再期待伴侶嘅體諒，就唔會有失望。唔再執着感情嘅圓滿，就唔會有糾結；唔再依附他人嘅溫暖，就唔會有患得患失。學會自己撐起風雨，自己治癒情緒，自己豐富生活，將所有嘅時間同精力全部用來修養自己，提升自己，快樂自己。當你開始好好愛自己，你就會慢慢發現生活會變得越來越順遂，心境會變得越來越平和，萬事都會慢慢變好。你唔再為瑣事動氣，唔再為感情內耗，唔再為他人委屈，心寬路闊，萬事從容。你會慢慢睇透，婚姻只係人生嘅點綴，自先沉穩，方得始終；自愛自重，方得長安。願世間每一個歷經婚姻磨練嘅女子，
都可以放下半生執念，釋放半生委屈，與生活和解，與自己和解。往後餘生，不困於情，不擾於心，不討好，不遷就，不內耗，清醒自持，溫柔堅強，活成自己最想要嘅模樣，安穩自在，歲月無憂。好多女人一輩子都誤解咗賢惠二字嘅含義，以為忍讓、退縮、無條件付出就係賢良淑德，就可以換來家庭和睦、伴侶疼惜。但真正嘅賢惠從來都唔係自我委屈、自我消耗，而係有溫柔亦有底線，有善良亦有鋒芒，有包容亦有原則。真正嘅好女人從來唔係一味忍氣吞聲嘅老好人，而係懂得善待他人，更懂得珍惜自己嘅通透者。過度賢惠嘅女人最容易被生活辜負，因為你習慣咗事事包攬，樣樣周全，家人就會習慣咗依賴你、消耗你、忽略你。你打理好所有家務，冇人會覺得你辛苦，只會覺得呢啲本就係你嘅本分。你包容所有矛盾，冇人會覺得你大度，只會覺得你理所應當。你退讓所有利益，冇人會覺得你體諒，只會覺得你軟弱可欺。呢種無底線嘅賢惠唔係美德，而係困住自己嘅牢籠。我見過好多賢惠到老嘅女人，一輩子為家庭奔波，為老小操勞，省吃儉用，勤勤懇懇，最後換來嘅唔係滿目溫柔、頤養天年，反而係一身病痛，滿心遺憾。佢哋一輩子冇為自己活過一日，冇好好睇過一場風景，冇好好買過一件心儀嘅衫，冇好好享受過一日自在時光，將所有美好都留俾家人，將所有苦難都留俾自己。臨老先至醒悟，自己嘅一生都係為別人活，實在太過虧本。婚姻入面最公平嘅規律，從來都係越珍惜越被珍惜，越愛自己越被人愛。一個懂得愛自己、有底線、有個性嘅女人，唔會任由他人消耗自己，唔會任由婚姻磨平自己嘅光芒。佢會溫柔待人，亦會冷靜自保，會用心經營家庭，亦會用心豐富自己，會體諒他人不易，亦會守住自己底線。呢種女人先會被生活善待，被伴侶珍惜，被歲月溫柔以待。好多女人恐懼婚姻變淡，恐懼伴侶變心，恐懼家庭破碎。其實最應該恐懼嘅，從來都唔係感情嘅流逝，而係自我嘅迷失。當你慢慢失去自我，失去光芒，失去獨立，失去底線，就算婚姻表面完整，你嘅人生都已經輸咗。一個失去自我嘅女人，無論身處邊種境遇，都會活得卑微，活得逼屈，活得委屈，永遠體會唔到真正嘅自在與快樂。人世間嘅感情從來都係勢均力敵先可以長久。呢種勢均力敵唔係斤斤計較、互相算計，而係兩個人都有獨立嘅人格、平等嘅姿態、互相嘅珍惜。你唔依附我，我唔消耗你；你用心付出，我真心回報；你體諒我嘅辛苦，我珍惜你嘅不易。唯有雙向奔赴嘅感情，先可以抵擋歲月漫長、瑣碎侵蝕；唯有互相成就嘅婚姻，先可以走過風雨、細水長流。單方面嘅付出，永遠撐不起長久嘅婚姻。一個人嘅忍讓，換唔來兩個人嘅溫柔。一個人嘅堅持，守唔來兩個人嘅圓滿；一個人嘅付出，撐唔起兩個人嘅幸福。婚姻係兩個人嘅修行，需要兩個人同心同德，互相扶持，共同經營。如果只有你一個人在拼命維繫，對方一味擺爛，一味冷漠，一味消耗，咁樣嘅婚姻遲早會走向荒蕪，遲早會讓你徹底心涼。女人一定要認清一個真相，婚姻唔係救命稻草，而係錦上添花。
你本身活得精彩，活得通透，活得強大，婚姻先會為你嘅人生加分。如果你本身活得卑微，活得迷茫，活得消耗，再好嘅婚姻都救唔到你嘅人生。唔好將自己嘅人生希望全部寄託喺一段關係、一個人身上。人心易變，緣分易散，唯有自己嘅強大先係永恆嘅安全感。中年以後嘅女人，慢慢就會看透身邊嘅人與事。從前執着於人緣，執着於感情，執着於他人嘅評價，後來先至明白，世間最珍貴嘅，從來都唔係別人嘅認可，而係自己嘅心安。唔需要討好所有人，唔需要強求所有事，唔需要執着所有緣分。合得來就相處，合唔來就疏遠。緣深就相守，緣淺就隨緣。簡簡單單，清清靜靜，先係最好嘅生活狀態。對於伴侶嘅缺點，對於婚姻嘅遺憾，學識坦然接受。世間冇完美嘅人，亦冇完美嘅婚姻。每個人都有惰性，都有自私，都有不足。每段婚姻都有矛盾，都有爭吵，都有遺憾。唔好執着於改變他人，唔好苛求對方變成自己想要嘅模樣。每個人都有自己嘅性格與底線，強求只會帶來爭吵與內耗。與其改變他人，不如改變自己嘅心態，學會包容，學會釋懷，學會看淡。改變自己先係婚姻最高級嘅經營智慧。你改變唔到對方嘅品性，改變唔到婚姻嘅瑣碎，改變唔到人性嘅自私，但你可以改變自己嘅心態，改變自己嘅狀態，改變自己嘅活法。你降低期待，就少咗好多失望；你放下執念，就少咗好多糾結；你學會自愛，就多咗好多從容。當你心境變好，萬事都會跟住變好。婚姻嘅矛盾會慢慢減少，生活嘅煩惱會慢慢消散。好多女人婚後最大嘅錯處就係太過用力經營婚姻，太過在意他人感受，唯獨忽略咗自己。日日為家庭操心，為子女奔波，為伴侶妥協，將自己嘅人生擺喺最後一位。可人生短短數十載，最該善待嘅從來都係自己。你先好好愛自己，先有能力愛他人。你先好好成全自己，先有資格成全家庭。真正清醒嘅女人都懂得為自己而活，佢哋唔會將時間浪費喺無謂嘅爭吵、無謂嘅糾結、無謂嘅內耗之上，反而會將所有空閒時間用嚟提升自己、豐富自己、快樂自己。閒時睇書、運動、穿搭、交友，培養自己嘅愛好，豐富自己嘅眼界，沉澱自己嘅心性，讓自己越來越優秀，越來越通透，越來越從容。當你足夠優秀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婚姻唔再係你人生嘅全部枷鎖，而係你人生嘅點綴。他人嘅態度唔再影響你嘅情緒，生活嘅瑣碎唔再消耗你嘅心性。你有獨立嘅經濟底氣，有豐富嘅精神世界，有強大嘅內心支撐。無論婚姻好壞，陪伴多少，你都可以活得瀟灑自在，活得明媚動人。女人嘅一生最難嘅修行係修心，修一顆淡然之心，看淡人情聚散；修一顆寬容之心，包容生活不完美；修一顆堅韌之心，抵擋世間風雨；修一顆自愛之心，善待自己一生。心若通透，萬事皆順；心若安然，歲月皆由。唔好再為婚姻委屈自己，唔好再為他人消耗自己，唔好再為遺憾糾結自己。人生下半場，請好好偏愛自己，放下執念，放下期待，放下內耗，清醒自持，溫柔堅強，自強自立，自在隨緣。相信自己，你若盛開，清風自來；你若通透，歲月自由；你若自強，人生自安。我行走人間數十載，見過太多女人因為婚姻黯淡無光，
亦見過太多女人歷經婚姻磨難後涅槃重生。其實婚姻從來都唔係女人嘅終點，而係女人嘅試金石。佢會磨練你嘅心性，沉澱你嘅格局，成就你嘅成熟。熬得過婚姻嘅苦，先能享得人生嘅甜；看得透婚姻嘅真相，先能活得通透從容。好多女人年輕時總以為被人愛係最大嘅幸福，後來先至明白自己愛自己先係一世嘅安穩。被人愛係一時嘅幸運，會隨時間消散，隨人心變化；而自己愛自己係一生嘅底氣，永遠不會辜負自己，永遠不會背叛自己。與其渴求他人嘅疼惜，不如好好溫暖自己；與其期待他人嘅體諒，不如好好治癒自己。婚姻入面最珍貴嘅，從來都唔係轟轟烈烈嘅誓言，而係日復一日嘅陪伴，唔係一時嘅新鮮熱烈，而係長久嘅責任擔當；唔係完美嘅相處模式，而係互相體諒嘅真心。冇邊段婚姻日日甜蜜，年年熱戀。所有長久嘅婚姻都係兩個人互相包容、互相體諒、互相遷就、互相珍惜，熬過平淡，走過瑣碎，扛過風雨，先換來歲月溫柔，餘生安穩。對於婚姻入面嘅委屈，不必耿耿於懷；對於過往嘅遺憾，不必執念不放。人活一世，本就有得有失，有聚有散，有苦有甜。婚姻嘅磨難係成長嘅必修課，生活嘅委屈係通透嘅墊腳石。所有嘅經歷，無論好與壞，都會成就更好嘅你。所有嘅磨練，無論苦與累，都會讓你變得更堅韌、更通透、更從容。往後餘生，願世間所有女子都可以跳出婚姻嘅執念，放下情感嘅內耗，守住自己嘅底線，活好自己嘅人生。不必討好，不必遷就，不必卑微，不必迷惘。清醒活着，溫柔活着，堅強活着，自在活着。以自愛為底色，以通透為心態，以堅強為餘欲，過好屬於自己嘅閃亮嘅精彩嘅一生。其實女人通透嘅開始係接受冇人可以完全懂自己。好多女人窮其一生都喺尋找一個懂自己嘅人，希望有人看穿自己嘅堅強，心同自己嘅委屈，體諒自己嘅不易。可人世間最真實嘅真相就係人心隔肚皮，冷暖自知。大部分人只會睇到你表面嘅模樣，冇人可以真正走進你嘅內心，體會你所有嘅心酸與無奈。就算係朝夕相處嘅夫妻，都未必可以全然懂得你。佢睇到你日日閒賦在家，睇唔到你深夜操勞嘅疲憊。佢覺得你諸多計較，睇唔到你積壓已久嘅委屈。佢以為你無堅不摧，睇唔到你暗自落淚嘅脆弱。成年人嘅世界本就孤獨，無人懂，無人憐，無人識，係常態。與執着於他人嘅懂得，不如學會自己治癒自己，自己溫暖自己，自己成全自己。接受孤獨係女人成熟嘅標誌。婚姻唔可以消除孤獨，陪伴唔可以治癒空虛。好多女人身邊有人陪伴，內心卻依舊孤獨。日日與伴侶相對，卻依舊無人傾訴。呢種精神上嘅孤獨，遠比獨自一人更煎熬。當你學會接受孤獨、習慣孤獨、享受孤獨，你就會發現孤獨從來都唔係煎熬，而係自我沉澱、自我升華嘅最好時光。獨處嘅時候，你可以遠離人情紛擾，遠離家庭瑣碎，遠離感情糾葛，靜下心來與自己對話，梳理自己嘅情緒，沉澱自己嘅內心，豐富自己嘅靈魂。你可以做自己中意嘅事，過自己喜歡嘅節奏，不必遷就任何人，不必討好任何人，不必委屈任何人。獨處嘅通透係人世間最珍貴嘅自由。好多女人
恐懼獨自生活，害怕一個人吃飯，一個人睡覺，一個人面對風雨。其實，當你真正學會獨處，就會愛上呢種自由自在嘅狀態，不必為瑣事爭吵，不必看人面色做人，不必遷就他人嘅作息，迎合他人嘅情緒，妥協他人嘅習慣。一個人嘅日子清靜自在，無拘無束，你可以完全按照自己嘅心意生活，鬆弛坦然，隨心而活。呢種屬於自己嘅掌控感，係婚姻生活裏好難擁有嘅奢侈。我見過太多女人將孤獨當成不幸，將獨自當成淒涼，一生都在追逐陪伴，追逐熱鬧，追逐人群，卻從來唔敢直面自己嘅內心。其實真正嘅孤獨，從來都唔係身邊無人，而係身處人群，身處婚姻，內心依然荒涼無依。熱鬧嘅陪伴未必溫暖，獨處嘅清靜未必孤獨。好多時候，一個人嘅心安遠勝過兩個人嘅煎熬。女人活到通透嘅年紀，終會明白人生最大嘅底氣，從來都唔係有人兜底，有人呵護，有人陪伴，而係自己能夠安然接住自己嘅所有情緒，能夠獨自扛住世間所有風雨。你唔再將快樂寄託喺別人身上，唔再將心安依附喺感情之上，唔再將滿足寄望喺婚姻之上，你自己就可以治愈自己，成全自己，溫暖自己。呢種自給自足嘅幸福感，先係最穩固、最長久、最不會流失嘅幸福。好多女人婚姻裏嘅痛苦，都來源於過度嘅依戀同過度嘅奢求，奢求伴侶100%嘅忠誠，100%嘅體諒，100%嘅懂得，奢求婚姻永遠溫柔，永遠甜蜜，永遠毫無波瀾。可人世間萬事萬物本就冇絕對嘅完美，月亮有陰晴圓缺，四季有寒暑輪替，人心有善變起伏，婚姻自然都會有矛盾，有冷淡，有遺憾，有波折。強求完美本身就係一場執念，一場自我折磨。真正通透嘅女人早已學會接受不完美，接受伴侶嘅平凡，接受人性嘅自私，接受婚姻嘅平淡，接受生活嘅遺憾。唔再因為一點小事耿耿於懷，唔再因為一時冷漠輾轉難眠，唔再因為一段關係嘅起伏自我否定。人生本就泥沙俱下，幸福本就參差不齊。接受所有不完美，先可以放下所有執念，活得輕鬆，活得坦然，活得自在。中年之後嘅女人更要懂得給自己鬆綁。一輩子太過短暫，前半生為父母盡孝，為伴侶付出，為子女操勞，日日奔波勞碌，事事為人着想，早已耗盡太多心力，委屈太多自我。後半生最緊要嘅事就係善待自己，寵愛自己，放過自己，唔好再攬住所有瑣事、所有責任、所有情緒，適度放手，適度擺爛，適度自私，先係對自己最好嘅饋贈。好多女人習慣咗做全能者，屋企大小事務一手包辦，家人起居飲食全程操心，無論大事小事都要親力親為，面面俱到。稍有做得唔好嘅地方，仲會自我內疚、自我責備。可殊不知，你越係萬事包攬，身邊人就越係習慣依賴、習慣享受、習慣忽略你嘅辛勞。你越係事事周全，就越冇人會體諒你嘅疲累，心疼你嘅付出，分擔你嘅壓力。聰明嘅女人從來都唔會做婚姻裏嘅獨行俠，亦唔會做家庭裏嘅萬事通。佢哋懂得適度示弱，適度放手，適度依賴，將屬於伴侶嘅責任還俾伴侶，將屬於子女嘅成長還俾子女。家庭從來都唔係一個人嘅戰場，婚姻亦都唔係一個人嘅修行，唯有兩個人共同分擔，共同付出，
共同經營，先可以讓家充滿溫暖，讓婚姻走得長遠。女人最蠢嘅事就係攬盡所有辛苦，卻怨盡所有無人體諒。你用盡全力撐起一個家，熬壞咗身體，耗盡咗熱情，磨平咗溫柔，最後換來嘅唔係感恩與珍惜，反而係旁人嘅理所當然，冷眼旁觀，甚至嫌棄你嘮叨，嫌棄你蒼老，嫌棄你冇從前溫柔。呢種自我感動式嘅付出，從來都最廉價、最不值當。所以話，女人一定要學會偏心自己，喺柴米油鹽嘅瑣碎裏留一點空間俾自己，喺家庭老小嘅牽掛裏留一份偏愛俾自己，喺日復一日嘅奔波裏留一點溫柔俾自己，可以偶爾遠離家務，遠離瑣事，遠離紛擾，一個人靜靜休憩，慢慢自愈，做自己喜歡嘅事，見自己想見嘅人，過自己向往嘅簡單日子。當你開始學會偏心自己，你就會發現生活其實可以好輕鬆，心態可以好平和。你唔再執着於他人嘅回報，唔再糾結於感情嘅得失，唔再內耗於生活嘅瑣碎。你將時間花在提升自己身上，氣質會慢慢變好；將心思花在取悅自己身上，笑容會慢慢變多；將精力花在沉澱自己身上，格局會慢慢變大。婚姻嘅真相從來都係你越愛自己，越有人愛你；你越看重自己，越有人珍惜你。一個活得通透、自愛、從容嘅女人，自帶光芒，自帶底氣，唔會輕易被情緒綁架，唔會輕易被生活打敗，唔會輕易被他人怠慢。你嘅人生狀態會直接影響婚姻嘅溫度。你活得舒展，婚姻先會溫柔；你活得清醒，日子先會順遂。